聖經約翰福音12章47節，若有人聽見我的話不遵守，我不審判他。我來本不是要審判世界，乃是要拯救世界。耶穌第一次嚟嘅時候，佢係要拯救世界，佢唔係你要審判人類。求主幫助我哋，佢已經嚟咗，佢已經為全人類嘅罪代寫在十字架上。佢唔係嚟審判人，佢嚟拯救我哋。救恩已經為我哋預備，只要人願意接受耶穌，就能夠可以得永生，係何等嘅寶貴。求主幫助我哋真係快快嘅接受耶穌基督做我哋嘅救主，唔好心硬，唔好拒絕佢，唔好離棄佢，因為佢係嚟拯救我哋。既然救恩已經為我哋預備咗，只要人願意相信就可以得着，係何等嘅寶貴呢？求主幫助我哋遵守佢嘅話，接受佢做我哋嘅救主，信耶穌得永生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